湖光山色，風景優美，呢一啲地方都係水務署轄下嘅集水區。目前全港一共有17個水塘，當中最大嘅一個就係呢一度西貢嘅萬宜水庫，儲水量達到2.81億立方米，以人均用水量每年145立方米計算，足夠接近200萬人用一年。呢一度係繼大埔船灣淡水湖之後，第二個喺海中興建嘅水塘。1960年代，香港水荒嚴重，經常制水。港英政府為咗穩定食水供應，開始喺內地引入東江水，同時喺1965年構思喺西貢關門水道建造大型水庫。興建萬宜水庫嘅過程並唔簡單，需要喺西貢半島同糧船灣築起2條高達64米嘅堤壩，然後將海水抽出，注入淡水，形成一個淡水湖。目前香港所有水塘加起嚟，一共可以儲存5.86億立方米嘅食水，當中接近一半都係由萬宜水庫貢獻。當年萬宜水庫一帶有多條嘅鄉村，包括大約400人居住嘅客家村爛泥灣村，又名萬宜灣村，係當地最大嘅鄉村。由於要興建水庫，居民需要遷徙到近西貢碼頭一帶。水庫啟用之後，村落被淹沒喺西壩嘅水底，留低萬宜水庫呢一個名，紀念消失嘅客家村。